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講靈異主持人迪迪。今集會同大家分享一個網友投稿喺家居撞鬼嘅個案。唔知道大家相唔相信，有一啲嘅靈體原本佢係俾人封鎖咗喺某一啲嘅位置，但係當佢被封鎖嘅位置經過有人移動之後，呢一啲原本被封鎖住嘅靈體就會被釋放出嚟。跟住落嚟要分享嘅呢一個靈異個案，當事人所住嘅地方正正就係經歷咗一件咁恐怖嘅事。想知道佢嘅經歷有幾恐怖，聽落去就會知噶啦。跟住落嚟要分享嘅呢一個靈異個案，都會經過我稍為修改，再用我第一身敘述嘅方法去同大家演繹。喺分享之前，請大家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多謝大家嘅支持。事不宜遲，即刻馬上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靈異個案啦！有啲屋你一入去就知，唔係唔乾淨，唔係舊，亦都唔係殘，而係有啲嘢早過你住咗入去。佢唔出聲，唔現形，只係靜靜咁樣企喺一個你每一日都會望到嘅地方。例如係一塊鏡，鏡本來係愛嚟照人嘅，但係如果有一日你發現塊鏡入邊嘅世界完全唔再跟住你喐，咁你有冇諗過，究竟你係你照緊塊鏡啊，定係有啲嘢一直喺塊鏡入邊咁樣望住你呢？我叫 Dennis， 呢一件事發生喺我同太太新婚之後搬咗入去葵涌一個住宅單位之後開始。喺呢一件事發生之後，我對於連身鏡，即使由頭可以照到落腳嗰啲企身鏡，都有好大嘅陰影。呢一件事發生喺我同太太結咗婚之後唔夠半年。原本我哋結咗婚係同阿媽一齊住嘅，但係就開始想有自己嘅生活，所以就搬咗出嚟住。喺新界葵涌就租咗一個中層住宅單位，個單位唔算大，大概200-300尺，但係就勝在啲裝修好新，夠光猛，同埋啲租金都係我哋預算之內。間屋嘅間隔係咁樣嘅，一入門口左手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廚房嘅位置唔係好大，白色嘅櫥櫃，藍色嘅台面，再行入少少就係客廳啦，放咗一張灰色3座位嘅梳化，對面就係電視櫃，個窗就對住隔離大廈嘅，但係日頭都有陽光入到嘅。最入邊就係睡房，而就係呢一間睡房改變咗我同太太之後嘅生活。間睡房唔大噶，放咗一張雙人床，雙人床嘅一邊係貼住個窗台，另外一邊就係落床嘅位置。落床都勉強可以行到人，落床位置嘅嗰一邊牆就係衣櫃啦，床尾呢就對正個房門嘅，而房門旁邊嗰幅牆就釘咗一塊全身鏡喺度。呢一塊鏡嘅安裝係好特別嘅，佢唔係掛喺度，又唔係黐上去嗰一種，而係嵌咗去牆身入邊，即係埲牆俾人挖深咗咁樣，塊鏡就鑲埋入去埲牆入邊。塊鏡嘅高度由牆腳線一路上，我都度過，差唔多有成1.7米咁高。呢塊鏡係有銀色嘅框邊去包住佢嘅，連埋個銀色嘅框邊鑲咗入去埲牆入邊。好記得未租呢間屋之前，我哋上嚟睇呢一個租盤，當其時唔覺得塊鏡有啲咩問題，但係而家搬定咗入嚟，就硬係覺得周身唔聚財，但係又講唔出點解。但係我老婆就好中意呢塊鏡，佢話換衫嘅時候可以成身照晒，好方便。既然老婆咁講，我就冇再多講啦。如果嗰陣我堅持拆咗呢塊鏡，可能之後嘅事就唔會發生。喺搬咗入嚟嘅第3日，嗰晚我就喺個客廳嗰度執緊啲紙皮箱，老婆就喺房入邊換緊衫。突然之間 Dennis， 我聽到老婆喺房入邊叫我個名，
佢嗌我就唔係好大聲，跟住我就行入房。我行到房門口停咗，見到老婆企咗喺塊鏡前面，佢換好晒衫，但係塊面青晒。佢慢慢咁樣擰過嚟望住我，就問咗我一句：你啱啱有冇企過喺我後邊啊？我話冇，我一直都喺聽。我睇住佢呆咗一呆，然後就指住塊鏡同我講：我啱啱照鏡嘅時候，唔知係我眼花定點，我見到有個人企咗喺我後邊，佢好似個細路仔咁樣嘅，佢耷低頭貼到好近我。我即刻望塊鏡，鏡入邊得我哋兩個啫。我話可能係啲光反射，又或者呢排執谷你太攰啦。呢一件事發生之後嘅嗰個禮拜，類似嘅事開始咁樣重複發生。有一晚夜晚，我起身去洗手間，我落床之後經過房門口，我望一望塊鏡，我眼尾就立到有一個好矮細嘅影，好似細路仔咁嘅高度嘅啫。佢坐咗喺我張床嘅床尾，我即刻擰轉頭，但係就乜嘢都冇。諗翻起我太太之前話喺塊鏡入邊見到個小朋友，我相信係真。我去完洗手間，翻入房，上翻床瞓。喺我就嚟瞓着嘅時候，我聽到有一啲聲，好似有人敲塊鏡咁嘅聲。當其時我瞓覺嘅方向，我個背脊係背住個門口嗰邊瞓。我即刻擰轉身，啲聲就跟住停咗啦。我一路望住門口塊鏡，啲聲就冇再出現啦。大概過咗應該幾分鐘度，我開始慢慢瞓着。喺我差唔多瞓着嘅時候，我隱隱約約有聽到一啲聲。呢啲聲好刺耳，好似有人用手指甲喺度刮嗰塊鏡咁樣。我朦朦朧朧，半擘開眼咁樣望過去塊鏡嗰邊，啲聲冇停過，仲越嚟越大聲添。我就即刻跳落床，走埋塊鏡度。我走到埋去，企咗喺塊鏡前面，我望住塊鏡，我間房入邊嘅倒影。間房一切都好正常，冇見到上次見到嗰個小朋友嗰個影。究竟啲聲喺邊度嚟？如果真係喺塊鏡嗰度嚟，咁邊個用隻手去找佢？到咗第二朝起身，我就再走埋去塊鏡嗰度望下，我發現塊鏡多咗條裂痕啊！條裂痕係由右上角開始，一條好幼好幼嘅裂痕，一路咁樣裂落嚟。條裂痕大概係1-2cm長。我喺度諗，會唔會係冷縮熱脹所以裂咗？定係同尋晚瞓覺嘅時候嗰啲聲有關？我搵唔到答案。但係過咗幾日，就見到嗰條裂痕每一日就長過一日。而我更加留意到，唔止裂痕，喺裂痕之間嘅玻璃好似有少少凸起咗咁樣，俾我嘅感覺直頭好似有啲嘢喺鏡入邊用力推緊出嚟咁。我開始有啲驚，我驚塊鏡會突然間爆裂，會整傷我老婆。最後我決定請人翻嚟拆咗佢。拆呢塊鏡嘅師傅一嚟到，見到塊鏡，第一句就話：呢塊鏡傷到咁怪嘅，邊有人會喺埲牆刮個凹位傷塊鏡入去噶？拆嘅時候就更加怪，因為塊鏡係傷咗入去埲牆入邊，所以唔多唔少都會有一啲嘅碎玻璃喺塊鏡嗰度甩出嚟。有部分嘅玻璃喺個底板甩出嚟嘅時候，幫我拆鏡嘅呢一位師傅都驚起上嚟。哇，先生，個底板後邊寫咗啲字喺度，係咪啲符嚟噶？哇，好得人驚。唉，我幫你拆完，我都唔知會唔會有事。師傅拆完之後，就幫我喺原有嗰個凹位補翻塊板喺度，黐翻上去。拆走咗塊鏡之後，我同太太以為可以鬆一口氣，點知就喺嗰晚，我同老婆好早就上床休息啦。佢好快就瞓着。我就坐喺度揸住個電話，繼續睇緊社交平台。
隔籬嘅老婆就越瞓越冧，仲扯埋鼻鼾添。但係慢慢好似唔止我老婆嘅鼻鼾聲，仲另外有一把聲，係一把細路仔嘅笑聲。我坐喺床上邊，好認真咁聽呢一把笑聲。呢把笑聲應該係喺個廳外邊傳入嚟嘅。我即刻開房門行出廳，行到出去乜嘢都冇。我冇開廳燈，但係我就隱約見到個電視黑色嘅畫面上邊有個倒影。我望住呢一個倒影，個倒影好細個，佢好似坐咗喺個梳化度。我即刻擰轉身，將梳化乜嘢都冇，佢已經唔見咗。經過呢一次之後，我經常瞓覺聽到個廳出邊有小朋友嘅笑聲，而每一次我喺房行出去嘅時候，佢出現嘅地方唔同咗。佢唔一定喺梳化，有陣時佢會企喺廚房嘅門口，有陣時又會企喺洗手間嘅門口。我喺度諗，佢點解咁中意企喺啲門口？佢係咪喺度揾緊個出口？但係如果再咁落去，真係頂唔順，因為有幾次我老婆俾佢嚇到真係喊，所以我哋決定要搬。雖然係簽咗租約，但係我哋將呢一件事同翻業主講，佢竟然唔需要我哋賠。雙方協議，我冇攞翻個按金，就當解除租約咯。嗰個小朋友嘅靈體其實係咪俾人困咗喺塊鏡入邊？因為我拆塊鏡而釋放咗佢出嚟啦。因為喺未拆塊鏡之前，我最多都係喺塊鏡入邊嘅倒影見到佢，但係拆咗塊鏡之後，反而喺間屋唔同嘅地方、唔同嘅位置都見到佢出現。而我自己亦都有一個疑問，呢個小朋友嘅靈體，佢本身係存在喺呢間屋入邊啦，定係佢係嚟自呢一塊鏡嘅呢？即是意思話塊鏡係一個門口，而佢係喺呢個門口嚟到呢一間屋入邊。會唔會係因為咁樣，所以業主係需要封咗塊鏡？我而家先至明白，原來有一啲裝修嘅設計，原來唔係為咗美觀，亦都唔係為咗方便，而係為咗困住一啲嘢，困住一啲我哋肉眼睇唔到嘅嘢。試過呢次之後，我再租地方，又或者去到一啲我唔熟悉嘅地方嘅時候，有一啲嘢我係唔會立亂再喐佢噶啦，因為真係永遠唔會知道一喐嗰啲嘢，一整佢會唔會其實就係會放咗一啲一直被困住嘅嘢出嚟。Dennis 嘅經歷真係好似幾恐怖咁樣，唔知大家身邊又有冇一啲嘅朋友遇過類似同鏡有關嘅靈異經歷？歡迎大家喺留言區講下你對於 Dennis 呢一個經歷，你有啲咩嘅睇法啦？今次同大家分享 Dennis 嘅靈異個案就分享到呢一度為止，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另外一啲更加恐怖嘅靈異個案啦。多謝大家嘅收聽。